阿峰，你會點樣去選擇一啲組合櫃啊、衣櫃啊，擠喺呢個客廳裏邊咧？咁之後阿欣妮咧就會咧幫你咧係更改翻一啲改進嘅空間㗎啦。首先係呢個衣櫃啦，個衣櫃係啦，衣櫃擺喺度啦，擺喺度啦，通常擺喺邊位嘅？咁啊，係啦，呢個當係廳嚟㗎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咁就哎呀，你中意淺色啲定深色啲啊？我中意深色啲。我都中意深色啲。咁啊，型啲啊。係啦。呢啲可以擺晒啲 electronics 嘅線啊。咁就跟住呢個係咁㗎，係。呢個可以擺啲線。擺喺上邊嘅，擺牆嘅，呢個掛牆嘅。係啦。嗱，梗係要有啲裝飾品啦。電視機啦，係啦，你擺唔到電視機？係啦，咁啊仲有個組合櫃。擺些少喎。係啦。OK。你啲位擺。sorry， 我唔記得電視機係可以掛牆嘅。係啊。咦，有幅畫。係啦。咦，下邊仲有個組合櫃未擺畫。係啦，好。咁呢度啦。哎呀，嚟到呢個問題出現啦。係啦，點解啲嘢好似唔係好啱 size 嘅咧？啲櫃平面設計師，咁點算啊？平面設計師？其實咧好多間公司咧而家都可以提供一個度身訂造嘅傢俬嘅。係啊。其實實惠都係其中一間嘅。係啊，嗱，講嚟轉一轉，即刻有一個咧度身訂造嘅櫃俾大家，因應大家我中意嗰個傢俬，但係又擺唔到喺屋企嘅話，點算咧？邊個係下？係啦，咁就要咧。而家就嚟到實惠，咁啊就我哋幫手咧，幫你度身訂造一個一模一樣嘅款式，尺寸咧就根據翻你屋企嘅空間而做嘅噃嚇。只要揀啱你中意嘅款式。係啦，即刻幫你更改翻啲 size，咁就 fit 晒啦。咁就 fit 晒啦。咁就唔會嘥晒啲位啦。冇錯，咁我哋所以咧陣間我哋咧做完 show 之後一齊咧就去到5樓我哋嘅實惠嘅旗艦店一齊咧行下，買翻一啲咧適合大家嘅家具好嘛？